Hello， 你好嗎？我係 Marcel。今個禮拜呢，就得一個故仔啫，雖然係得一個故仔，但係呢個故仔呢都幾特別，幾好聽噶，同埋個故仔呢都幾懸疑下噶。咁嚟緊呢個 channel 我諗住一個禮拜呢可能會出2條片。咁至於詳情係點呢？我哋聽完故仔之後呢先至講啦。咁唔講咁多啦，故仔開始啦。今次呢個故仔呢，又係講關於酒店嘅。其實呢，我真係好唔中意住酒店噶。如果真係要住嘅話呢，我會想同屋企人或者朋友一齊住，我唔會想自己一個人喺間房度瞓咯。話說呢，係某一年嘅復活節啦，咁我同我屋企人呢，就去澳門嗰度玩2日3夜啦。爸爸同媽媽佢哋呢，就喺同一間房，我自己呢，就一個人喺另一間房。連續2晚啊，都係同一間酒店嗰度過噶。我記得第一日呢，就係同屋企人周圍行街、影相同埋玩。澳門呢，其實都 OK 好玩嘅，玩到大概夜晚11點鐘左右，我哋呢就返酒店嗰度啦。我間房呢係601，6樓嘅盡頭嘅第一間房。我出到呢門之後呢，一路拎住個行李，一路呢就行去601啦。我屋企人呢就住喺604，都幾近我間房噶。行到去601門口，望一望周圍咩環境先。601對面呢就係612號房，門口呢就掛住咗請勿打擾嗰個牌喎。咁612號嗰間房左邊呢，就係後樓梯防煙門嗰個位啦。都冇乜嘢特別嘅，總算呢都叫安心啦。咁我就開門入房啦。入到房之後呢，第一時間我就當然係講我嚟住2晚噶咋，之後呢就會走噶啦，打攪晒。咁因為呢，一直都聽人講住酒店嘅話呢，入房一定要敲門，有禮貌咁同人打個招呼。咁打完招呼之後呢，我就開燈睇一睇啦。間房呢就唔算好大，一入門口轉身呢就係洗手間。直入呢就係個床位，床位正面呢就係個電視機嚟噶，電視機嘅左邊就係化妝台咯。不過呢個化妝台上面呢又係嗰啲長鏡啊，我呢就好唔中意嗰啲鏡噶，咁費事夜長夢多啦。我呢就拎個床上面有一張白色好薄嘅，唔係被嚟嘅，但係呢係一塊白色好長嘅布，用嚟墊住張床嗰張呢。咁我呢就拎住呢一張白色嘅布遮住咗嗰塊鏡，之後呢就打酒店嘅內線電話啦。打去604俾我屋企人報平安，報完平安之後呢，我就沖涼啦。一入到洗手間我就開燈，白光燈嚟噶，其實都幾晚，個心呢當堂呢都安心晒。咁之後啦就沖涼，玩咗成日啦，其實呢都黐立立噶啦。咁我行去個浴缸嗰度啦，一望，哇，好污糟喎，有啲好長好長嘅黑色頭髮棘住咗喺浴缸嗰個去水位嗰度啊。咁我嗰陣時呢就嚇咗一嚇啦。然後呢，就開熱水沖走佢，跟住呢，就行入浴缸嗰度，拉埋個浴簾，咁就沖涼啦。一路沖涼呢，仲一路唱歌仔添。沖完涼之後呢，咁我就拉開個浴簾啦。一睇，喂，塊鏡中間呢係冇水蒸氣噶，因為我哋如果喺浴室沖涼嘅話啦，唔多唔少呢啲水蒸氣都會蒸到塊鏡呢蒙晒噶嘛。咁但係好奇怪，我拉開個浴簾嘅時候見到嘅係嗰塊鏡呢，中間嗰個位係冇蒙到噶，而側邊嗰啲位呢係蒙咗噶。即係呢，我好清楚見到自己個樣，但係呢，自己個樣以外嘅地方我就睇唔到啦。咁我當時見到之後啦，我就有啲驚。咁其實都可能係自己嚇自己啫。吹完頭就出返廳睇電視啦，睇到一半呢，我就覺得眼瞓，就瞓着咗啦。開頭呢都瞓得幾好噶，但係慢慢呢，我開始聽到有啲怪聲，因為我聽到有開水聲啊。咁我慢慢呢就擘開咗隻眼，周圍望一望，因為我好驚啦。當時呢，我係冇熄晒所有燈噶。喺門口上邊嗰盞燈呢，我係有開到嘅。望完周圍之後啦，又見唔到有嘢啦，咁我合翻埋眼，準備呢就瞓翻啦。點知合埋眼冇耐啦，我今次又好清楚咁聽到我間房嘅洗手間入邊有水聲啊！我個心呢就好驚，合埋咗隻眼，乜都唔夠膽望。過咗一陣之後啦，啲水聲呢就冇咗啦。咁我擘大咗少少隻眼望一望，因為我瞓緊嗰個床位呢，我係見到洗手間嗰道門噶。咁我就發現咗洗手間道門呢係閂埋咗噶。當我見到呢個畫面嘅時候呢，其實我自己呢已經驚到成身都係汗啦，因為我沖完涼之後出到嚟，根本呢就冇閂到洗手間嗰道門。等咗一陣之後啦，咁我呢就發覺好似冇乜動靜咁，咁我就於是起身行咗埋我台頭度，拎起咗支煙，邊食邊行去洗手間個門口嗰度。我開晒全間房所有嘅燈，企咗喺個門口嗰度，深呼吸咁吸咗一口氣，咁就慢慢咁樣打開道門入去啦。好在呢，開咗道門之後就冇乜特別。我呢就為咗唔想再聽到水龍頭嘅開水聲，我就好聰明咁揾咗塊布包住咗個水龍頭，
咁樣嘅話呢，就算佢開，我都唔會再聽到水聲啦。之後啦，我就出咗個門口，因為當時呢正值係冬天啊，出邊呢就好凍，而我又係一個吸煙人士嚟噶嘛，我呢就唔想落到樓下食煙，加上當時呢我又着住件睡衣喺間房度食煙嘅話呢，又驚俾人發現要罰錢，咁當時呢我就諗住去後樓梯嗰度食煙啦。咁我一開到門嘅時候呢，就見到一個女人開我對面嗰間房，即係612號房嗰度門。我同佢 say 咗聲 hi 之後呢，佢就冇理我。咁之後呢，我就行咗去後樓梯嗰度食煙啦。望一望隻錶，原來已經夜晚3點幾啦。食完之後呢，我又入翻自己房度瞓。我行入房之前呢，仲望一望612號房，我見到佢呢，又掛翻個請勿打擾個牌出返嚟啦。咁之後我當然冇理啦。之後呢，都冇再聽到水聲啦。OK 好瞓嘅。但係唔知點解呢，瞓瞓下又醒咗，可能係瞓唔慣3寶床啦。到第二日起咗身之後啦，咁我就挨咗喺床頭嗰度發下呆咁啦。塊鏡呢就照住咗我。咦？塊鏡冇理由噶，我明明呢用咗塊布遮住咗噶。原來呢塊布已經跌咗落嚟啊。咁於是呢，我又再將佢掛翻上塊鏡度啦。今次呢，我就好醒，我仲呢打咗個大結添。咁樣嘅話呢，佢就唔會再跌落嚟啦。打完個結之後呢，我就翻埋床嗰度啦。熄燈，再補一補眠啦。一瞓落枕頭嗰陣時啦，我就喺床頭燈個燈托個位嗰度呢，隱隱約約咁見到有個黑影呢企咗喺我後邊。我好自然反應咁樣轉咗個身啦，乜都睇唔到。再望翻個燈托嗰個反光位嘅時候呢，又冇嘢。咁於是呢，就繼續瞓，瞓多一陣呢，就起身準備第二日嘅行程啦。到咗第二日啦，阿導遊先生呢就問我好唔好瞓啊？我就梗係同佢講話唔好瞓啦。佢問我冇嘢啊嘛，我就話冇嘅，可能係自己瞓唔慣啫。咁導遊呢就同我講話，如果有咩事嘅話呢，就拉開張梳妝台下邊個櫃，入邊呢有一本聖經，打開咗呢就基本上冇問題噶啦。咁我當然就講笑咁同阿導遊講話，其實我都唔信教嘅。導遊呢就笑咗一下就話，如果要用嘅時候呢，就一定幫到你噶啦。咁如是者啦，嗰日嘅行程呢就完咗啦。咁到夜晚呢，我哋又翻酒店啦。一樣啦，玩咗成日，成身咧都黐笠笠啦。咁一返到房啦，我就 check 下有冇啲咩特別嘢啦。間房冇問題呢，咁我就即刻去咗沖涼啦。除咗衫，我呢就將啲衫擺咗喺洗手盆側邊，照一照塊鏡之後呢，就開水啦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就發現咗點解又有一紮頭髮棘咗喺個浴缸嘅去水位嗰度嘅。咁冇辦法啦，唯有頂硬上執走佢，然之後再洗手啦。洗手嘅時候呢，我就見到，咦，有一把剃毛刀開咗。我根本呢就唔會用剃毛刀嘅，咁點解會開咗噶？當時呢，我開始有少少驚啦，我心諗哇，快快手手沖完涼就去瞓啦。咁沖完涼一樣啦，拉開個浴簾，塊鏡嗰個中間位呢又係冇水蒸氣噶。咁我覺得呢，好似係有人用隻手抹走咗中間嗰啲水蒸氣咁。諗多兩諗呢，哇，成個人都寒晒啊！咁我就嗱嗱聲上翻床瞓啦。今次呢，我索性閂埋洗手間嗰道門，淨係開住門口嗰盞燈呢，就去瞓啦。瞓下呢，我又聽到有聲，今次呢，就唔係水聲啦，因為我呢一樣都係揾塊布包住咗個水龍頭噶。今次呢，係有把聲越嚟越大聲，越嚟越近。慢慢呢，我就聽清楚呢把聲啦。原來呢係一把女人聲嚟噶，有一個女人喺我洗手間嗰度唱歌啊。首歌好熟，好似唔知喺邊度聽過。而個女人嗰把聲呢，其實都幾好聽噶。雖然當時個歌聲都算幾好聽啦，咁但係呢，我都驚到差唔多喊啊。始終你都知道，你個洗手間入邊係唔應該有人噶，而有把女聲入邊傳出嚟，你真係會嚇到半死噶。夜媽媽2點幾，自己一間房度無啦啦多咗把女人聲喺廁所嗰度唱歌喎。咁我呢，就拎住張被包住自己啦，驚到呢，就係咁震。之後冇耐啦，嗰啲聲呢就停咗啦。我打開咗張被，偷偷咁樣望一望洗手間度門呢，竟然開咗少少，但係洗手間入邊嗰啲燈呢就冇着到噶。之後啦，我望咗一望床頭嗰個燈托嘅反光位，我見到呢有個女人嘅身影慢慢咁行緊過嚟啊。之後呢就好似瞓咗落我側邊嗰度咁，但係當時嗰張床呢係冇喐噶，亦都冇好似有人瞓咗上嚟嗰種壓力咁樣嘅感覺。但係我個背脊呢就好凍好凍，根本呢我就瞓唔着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啦，我就諗翻起今日導遊同我講嘅嘢，我諗都冇諗啊，即刻彈起身衝咗埋去張台度，打開咗個櫃，拎咗本聖經出嚟。我拎起本聖經嘅時候呢，我發現咗聖經下邊呢有一張紅色嘅符，細細張咁樣啦。
於是呢，我打開咗本聖經，唔理去邊一頁啦，打開咗擺咗喺中間就算啦。之後呢，我就拎住咗張紅色嘅符，轉咗個身，我不停呢喺度深呼吸，成間房呢都好靜，靜到呢，我淨係好似聽到自己嘅呼吸聲咁。我望住自己張床啦，我諗過呢打俾我阿爸同我阿媽噶，咁但係呢，我驚嚇親佢哋。過咗幾分鐘之後啦，我見到冇咩動靜，於是我就慢慢行翻去床邊嗰度，瞓翻落張床度，好緊張，好緊張，成個人呢都飆晒汗咁滯，但係呢，我又唔夠膽亂咁喐，一直呢，成個人好似僵硬咗咁樣瞓咗喺張床度。過咗冇耐之後啦，慢慢呢就好似瞓着咗覺咁啦，但係我感覺到呢，好似有人幫我抹緊額頭上面嘅汗咁，好溫柔，好溫柔，而且呢，我仲聞到一少少香水味。咁之後呢，我就瞓着咗咯。鈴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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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電話響起，我媽呢就叫我起身換衫呢，落樓食早餐啦。收咗線之後啦，我抹一抹隻眼，咦？當時呢，我個姿勢係咁噶，我呢就瞓咗喺張床嘅右邊，我左手呢就打橫擺咗喺床嘅左邊，我感覺呢，好熟好熟，好似以前呢，我同我女朋友瞓覺嗰陣時咁樣噶。當時呢，我就發覺，咦，我隻左手呢，好痛，好似俾人砸咗成晚咁。唔通琴晚我見到嗰個女鬼攬住咗我瞓咗成晚？之後冇諗咁多嘢啦，起身刷牙洗面，準備好晒啲嘢呢，就出門口啦。當我出咗門口之後呢，我發覺，咦，612號房嗰個人退咗房咯，冇再掛住嗰個請勿打擾嗰個牌啦，反而呢，打開咗道門。望真啲，佢間房化妝台上面嗰塊鏡呢，係有塊布包住咗噶。哈哈，估唔到呢，有人同我一樣。但係當我再望真啲嘅時候呢，我就知瀨嘢啦。佢塊鏡上面呢，竟然同我間房一樣，除咗呢揾塊布包住咗之外，仲打咗個大結啊！我再回頭望一望翻自己間房啦，我發覺我台面上面嗰本聖經唔見咗嘅。我再望翻去612號化妝台上邊，有一本聖經打開咗。當時呢，我成個人都打晒冷震，啲雞皮呢由腳板底直飆上去個頭度。咁我就嗱嗱聲落返去揾屋企人食埋個早餐呢，就 check out 走人啦。至於前一晚究竟發生過啲咩事，而我究竟喺邊一間房度呢？我嘅思緒呢都好混亂啊！究竟係發生咗啲咩事呢？不妨你哋都諗一諗啊！好啦，咁古仔呢就聽完啦。呢個古仔嘅結局呢，就要靠你諗啦。究竟個主人翁呢，前一晚喺邊一間房度瞓呢？咁佢點解最嬲尾起身又喺自己間房度呢？嗰本聖經又係點樣過去人哋間房度嘅呢？而點解人哋間房又有塊布包住塊鏡，而包嘅方法又同個主角一樣嘅呢？咁好多呢啲懸疑嘅嘢啦，冇一個特定嘅答案，亦都冇一個解釋嘅，要靠你自己呢去腦補一下個古仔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啦。正因為係咁啊，我先覺得呢啲故仔呢係特別吸引我嘅。好啦，咁片頭嘅時候呢，我就講咗話可能會一個禮拜出2條片啦。咁其實禮拜日今日嘅呢個故仔呢，我係唔會刪減嘅。咁反而係每個禮拜嘅禮拜3係出多一個類似傾偈咁嘅模式去講一啲故仔出嚟嘅。咁唔知道開唔開得成啦。咁好啦，一如以往啦，中意呢一條片或者中意聽鬼故